今日想同大家分享10套我自己好喜愛嘅電影。咁我自己好中意睇電影嘅，我好中意喺一個好黑暗嘅環境咧，就進入咗電影世界入邊嘅。所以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喜愛嘅電影，睇下你哋有冇同感，都係中意嘅。第一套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呢一個布達佩斯大酒店。咁入邊雲集咗好多唔同嘅紅星啦。咁同埋點解我會中意呢一套電影咧？因為個導演 Wes Anderson 嘅風格咧就好獨特嘅。喺呢套戲入邊咧就發揮得淋漓盡致啦。好多色彩好鮮豔嘅場景啦，咁同埋啲場景佢又做得好靚啦，同埋每一個 shot 咧，佢好中意用一個風格就係好對稱嘅風格去拍每一個鏡頭啊，故事性都好睇嘅，所以我都推薦呢一套電影《Dracula》驚情400年，我非常要講4次喜歡嘅電影嚟嘅，入邊有好多好出名嘅演員啊 ，Anthony Hopkins 啊，奇洛李維斯啦，仲有我好中意入邊嘅主角。加里奧文呢套戲係我第一套認識佢嘅電影嚟嘅，佢係演得非常之好。呢個吸血僵屍，呢個吸血僵屍嘅故事咧，其實都有啲似《Phantom of the Opera》入邊嗰個人嘅，就係有一啲好黑暗嘅人，但係佢對於愛情係好忠貞嘅，好追求佢嘅愛情嘅。其實係一套愛情片嚟噶嘛，但係佢又係講吸血僵屍嘅。咁呢一套戲，無論嗰陣時我當年睇佢嘅特技又做得好好啊，最緊要係演員做得好，我好中意加里奧文入邊嘅演繹，真係以為佢係一隻吸血僵屍嚟嘅。同埋尤其是係佢嗰個化咗吸血僵屍嗰個老妝咧，手指甲好長嘅時候咧，點解可以演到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咧？但係當佢去翻吸咗血，去翻後生嘅樣嘅時候，你又會覺得佢係好鬼公子、好王子咁樣嘅感覺嘅喎。佢嘅演繹咧，不嬲都係我好喜歡噶啦。尤其是係喺這個殺手不太冷入邊，佢演嗰個反派啦，佢演反派，我覺得真係好出色嘅。咁所以呢套戲絕對推崇。咁呢一套咧就係《The Legend of 1900》，呢套又係我好中意嘅戲嚟嘅，就係講一個鋼琴嘅天才。咁就係一個孤兒嚟，咁喺個船入邊咧就俾人發現咗，一個船員就收養咗佢啦。咁點知原來就收尾發覺佢原來係一個鋼琴天才。咁有幾幕戲咧就係我自己幾吸引我嘅，就係有一幕咧就係佢長大咗之後咧，佢完全好似係冇學過琴嘅，只不過係靠自己嘅天賦去彈一啲音符出嚟。咁同埋一聽完佢又記得咁樣。咁佢就係同一個jazz 嘅大師比賽。咁喺個琴度，咁 Jazz 大師溜去比賽，咁其實佢就都係好輕鬆咁樣去彈自己開心嘅音樂，好 enjoy 咁。咁但係收尾因為嗰個 Jazz 大師比較囂張咧，就係太睇唔起人啦，佢就出真功夫啦。咁嗰幕戲好得意㗎，即係點有煙擺咗喺琴度，大家又一路彈支煙，一路燒咁樣，係好吸引嘅。仲有一幕又係點咧？好大浪嘅時候，嗰個琴喺個船入邊咧就甩咗個馬，碌嚟碌去。咁佢就一路彈住個琴，就一路沿住個琴喐嚟喐去，就有唔同嘅音符，係好好睇嘅套戲。咁同埋就係講佢嘅一生最終會係點樣樣咯。咁呢套戲係值得欣賞。好啦，講開音樂咧，我就介紹埋最後一套我自己喜愛嘅音樂戲俾你哋，就係呢一套啦，《莫扎特傳》。我諗我係睇得最多嘅一套電影嚟㗎啦，我成日都得閒就翻睇佢，得閒翻睇佢。咁我好中意入邊嗰啲服飾啊、場景啊，好靚嘅，好華麗嘅。我某程度我都中意睇一啲中世紀嗰啲電影，因為你會覺得好同現實唔一樣啦。咁佢就會嗰啲打扮啊、嗰啲燈光啊、嗰啲音樂好好聽啦。但係呢套戲咧就唔係從莫扎特嘅視點開始嘅。係同另外一個作曲家 Salieri 嗰度開始嘅。咁呢個故事個特別之處就係咩？嗰陣時莫扎特咧就冇佢咁出名，咁淨係佢見到莫扎特嘅天才嗰個才華好犀利，咁佢就希望自己嘅地位可以保得住，就一路諗啲辦法去壓住佢。但係壓住佢期間咧，內心又有個掙扎，又覺得哇，點解呢個人可以咁好咁叻？自己亦都好欣賞佢嗰個矛盾嘅心情咧。其實喺個電影度咧表露無遺，好好睇嘅。咁當然啦，今時今日梗係莫扎特比佢出名啲啦。入邊有一場戲咧係幾具體嘅，因為莫扎特咧嗰陣時就係比較窮嘅，同佢太太咁啊，又要為生活去奔波啦。咁莫扎特嘅老婆咧拎咗嗰啲音樂譜俾 Salieri 去睇，咁啊希望佢可以俾啲工作佢。咁呢場戲係點樣表達咧 ？Salieri 就係拎住嗰啲譜一路睇，哇！嗰啲音樂就喺腦度一路出嚟拍攝到佢，跟住就哇感動到就啲譜都跌咗，所以係嗰個表達係好得意嘅。好啦，跟住又去翻少少動作片啊。Gladiator
咁佢咧就係羅馬嘅戲啦，我又係好中意，都係我頭先講咗，我好中意嗰個年代嗰啲電影嘅，因為嗰啲服飾啊、場景啊，真係用得好細緻，先可以令人投入到嗰套電影。咁呢套亦都唔例外啦，有好多場景喺宮殿入邊嘅燈光咧，我就好中意喺好似有一啲自然光喺窗打入嚟嗰啲咁嘅感覺咧，我好喜歡嘅。咁其實我覺得睇完套戲咧，我覺得主角咧就唔係 Gladiator， 我覺得主角係華堅之攞影帝嗰個。因為佢嗰陣時其實佢嘅戲係重啲嘅，但係我啱啱睇翻喺網上版本同我影碟版本係唔一樣，會係長咗好多情節喺入邊。原來影碟入邊咧就係剪咗好多華堅嘅戲走咗，咁所以我琴日睇翻呢套戲嘅時候就係睇翻個長啲嘅版本，咁佢嘅人物就豐滿好多啊！呢個反派，因為反派其實都係好多時候俾觀眾留下嘅印象會深啲啦，因為佢嗰個起伏多啲啊。內心嘅變化或者掙扎會多啲啊！咁有一場戲我就好深刻印象嘅，就係加里塔羅素高爾咧，咁就係打贏咗嗰個喺鬥獸場入邊贏咗，咁華堅呢個皇帝落到去咧就哇你咁犀利嘅，你可唔可以講你個名同埋拎起呢個帽俾我睇下？因為之前咧就係華堅殺晒佢一家人，仲要殺咗佢，以為佢死咗噶啦。咁嗰場戲咧就叫佢揭起翻個帽，睇下佢係邊個，點解你咁犀利嘅打得，就唔知係佢嚟嘅。咁啊，羅素高爾就慢慢就開翻頂帽，跟住阿華堅個表情變化真係冇得頂，嗰陣時都應該要攞獎㗎啦，我覺得。仲有一樣嘢要講嘅就係呢套戲入邊嘅配樂啦，係好好聽嘅，係 Hans Zimmer 嘅作品嚟嘅。嗰個風格好獨特嘅，因為佢每一個場景咧，有時打仗啊、行軍啊，佢就係傳教嗰個配樂俾你入到嗰個戲入邊嘅。得意喎！佢呢個配樂咧，有啲似佢另一套戲嘅配樂喎，就係《魔盜王》入邊嗰啲配樂喎。因為佢要令觀眾投入去嗰個緊張氣氛咧，佢就用好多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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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嘅，所以就《魔盜王》都係好似呢個風格。Hans Zimmer嘅另外一套配樂嘅戲啦，呢一套就係《Interstellar》。又係我好喜愛嘅啦，我介紹得都係我好喜愛嘅戲嚟嘅。呢套戲唔使講啦，係 Nolan 嘅戲啊嘛。咁呢一套戲點解我會中意咧？係講外太空嘅戲啦。咁佢外太空都拍得好有感覺嘅，同埋話嗰陣時個城市已經係受污染好緊要啊，點樣去揾一個另外一個地方可以住啦？最主要咧就係一個父女情。即係點解呢個父女情咁觸動我咧？阿 Matthew 喺個星球嗰度逗留咗幾個鐘頭，原來已經過咗好多年啦。咁佢翻太空船嘅時候咧，就睇到佢個女錄俾佢啲視頻，佢嗰個傷感嗰個演繹係我而家講起都毛管動，大家要欣賞下。呢套戲唔使講啦， Top Gun 大家都知道噶啦，我嘅青春回憶。咁嗰陣時好中意睇呢套戲啦，因為哇飛機師啦 ，Tom Cruise 好靚仔啦，又揸電單車啦，冇得頂嘅一套戲。佢就算而家出咗續集咧，我覺得佢呼應翻個故事都係好好嘅，即係點樣一個飛機師好自傲嘅，覺得自己好好嘅，而受到挫折之後又重拾翻信心咁去打仗，咁同埋入邊嗰個音樂亦都係做得好好。咁入邊有好多令人記得嘅情節啦 ，Take My Breath Away 嗰首歌嘅時候，佢哋嘅 love scene 啦。咁同埋一啲就係大家男人剝晒衫喺海灘打排球嘅情節啦。不過我最中意佢都係揸電單車。跟住就係 Matrix 啊，就係講一啲虛擬嘅世界啦。咁啊好科幻嘅戲。其實我自己某程度都幾中意睇啲科幻嘅戲嘅。不過今次要揀10套咁啊，所以就係揀 Matrix 咯。因為奇洛李維斯嗰陣時又係好靚仔，好有型啦，着一件長褸咁，哇擋子彈嗰個向後咬嗰啲。唔使講噶啦，大家已經知道啦。同埋我覺得佢嗰個故事建構好好嘅，點由一個真實嘅世界或者去咗虛擬世界，咁究竟虛擬世界係真實定係佢係真實呢？佢入邊嘅動作又好好啦，槍械嘅感覺又好好啦，咁有好多電腦嘅嘢，大家嗰陣時嘅時代，哇，可能未諗到嘅嘢，佢已經係喺個故事入邊建構咗出嚟啦。佢有幾集啦，1、2、3、4，最新嗰集我就覺得麻麻地嘅。咁呢個時候嘅奇洛李維斯當然係我偶像啦。我覺得佢呢個黑頭髮短頭髮係有型到不得了嘅。因為最新嗰套 Matrix 佢已經留長咗頭髮，好似 John Wick 咁嘅造型咧，我就麻麻地嘅。我好希望佢有一套可以剪翻短頭髮、好靚仔嘅形象去拍翻套戲。第9套我講一講港產片，我中意嘅就係《阿飛正傳》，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明星啦，
有張國榮啦、劉德華啦、張學友啦、張曼玉啦、劉嘉玲。咁呢套戲啊，我覺得王家衛就拍得好有風格嘅。咁雖然嗰陣時個票房唔係好好，其實我以前睇嘅時候第一次我都已經好中意噶啦，因為我覺得佢好拍到嗰個年代感個風格出嚟啊！即係喺南華會入邊話又有啲汽水櫃啊、燙開啊。又拎啲可樂出去飲啊！我覺得好有風格嘅成套戲，佢無論嗰個場景佈置啊、嗰啲舊嘅鐘啊、嗰啲衣服啊，同埋張國榮佢真係我覺得好神啊！呢套戲佢真係演得嗰個不羈嗰個飛仔嘅感覺，亦都係內心有一個佢細個俾佢媽媽遺棄咗，俾佢養母養大，點樣同佢養母嗰個感情又好似有感情，但係又好似好憎佢，因為佢一路都唔講翻俾佢聽佢親生媽媽喺邊度，咁所以嗰個內心嘅鬥爭佢演得好好，咁呢一套我都係推送俾大家睇。第10套即係最後一套啦，就係我中意嘅電影就係 Godfather 啦。咁佢入邊有幾套咧？1、2、3啦，1、2我好喜歡嘅。咁第一集咧，主要就係馬倫白蘭度啦，佢就係做一個教父啦。咁大家就以為佢係一個主角啦。咁當然佢演得好好。其實最主要就係講一個小子成長戲，阿爾帕仙奴點樣成長，點樣由一個軍人啊，好似好孝順嘅仔，慢慢變成一個黑幫大佬嘅戲嚟嘅，變啊好多情節，好多音樂亦都好好聽啦。但係呢套戲有啲特別嘅，呢套戲咧，我開初睇嘅時候咧，就瞌咗幾次眼瞓都睇唔晒。咁瞌完就起身，啲人點解話到哥布拉咁堅咧？話對呢套戲咁神咧？咁又睇多次，一睇又瞓着咗。咁點解我而家又覺得冇睇？我覺得真係喺唔同年齡去睇唔同嘅電影咧，會有唔同嘅感覺嘅。咁嗰陣時我睇嚟睇去都唔知點，好似入唔到個戲咁。但係而家睇咧，我係直頭係好精神、聚精會神，一秒都停唔到咁去，希望去聽佢每一個對白，因為佢每一個對白都好有意思，或者每一個畫面佢係點樣拍出嚟嘅。咁當中咧有一幕我就覺得哇，點解阿爾帕仙奴咁勁嘅？就係佢打佢老婆嗰下，我重複睇又重複睇，佢真係好似真係打落去，打到佢老婆成個飛走咁嘅喎。佢嗰個演戲演繹真係冇得頂。